暫時呢一間呢喺我個榜首啊！哇，呢個真係一掀開個蓋呢，就已經香到不得了啦！大家好，我係盧蘇，今日同大家嚟到咧福田嘅 Coco Park 呢度咧，食呢度其中一間嘅排隊王啊！如果食過嘅你咧，就一定估到係呢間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大家飯啦。佢哋已經連續好多年咧攞到米芝蓮嘅推介噶啦。哇，你睇下而家11點半鐘左右，已經咁多人等緊啦。好啦，終於等到我哋啦，等到我哋超級肚餓啊！咁呢度咧都係數碼點餐嘅。咁最尾咧，我哋4個人咧就點咗500零蚊嘢嘅。咁一嚟咧就上一隻紅燒乳鴿先啦，呢一隻嘢真係必食噶。咁佢呢間嘅儀式感咧都有喺度噶。原隻上嚟之後咧，佢有專人過嚟幫你咧一開4格。咁呢隻鴿嘅皮咧又做得超脆喎，裏面又勁 juicy 勁香，加上啲肉又非常之嫩，跟住個調味又啱啱好喎，真係超級正啊！我暫時去過咁多笪地方食嘅紅燒乳鴿咧，暫時呢一間咧係喺我個榜首啊！食完可以整翻 shot 把香果汁解一解你。咁呢個蒸水蛋咧就係因為我哋等得耐咧去送噶。咁個 Woody 咧直頭飯都唔等啦，成個 part 啊！咁燉湯咧我哋今次試咗2款啦，一個就係石斛花鮑魚燉肉汁，另外一個咧就係陳皮燉甲黃湯啊，兩個都超足料超正啊！但係如果你人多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嗌呢個印度椰皇燉甲黃啊，呢個都係一樣咁正。嗱，跟住上呢個黑松露大鴿飯咧，呢個又係一定要必嗌啦！哇，呢個真係一掀開個蓋咧，就已經香到不得了啦！裏面充斥住鴿油、鴿肉、黑松露同埋蔥花嘅香味，哇！呢個 combo 真係冇得輸啊！呢個飯食完包你上癮啊！跟住呢個燒鴨胗呢，咁我就冇試到啦，因為我內臟麻麻地，但係佢哋話都好食。咁我哋亦都嗌埋佢鹽焗鴿呢，試一試個味，咁佢個味都唔錯嘅。如果同其他酒樓比呢，呢個呢已經足夠贏成條街噶啦。但係如果同翻佢哋自己嗰隻紅燒乳鴿比呢，我就覺得爭啲啦。所以我哋二話不說，即刻嗌多隻紅燒乳鴿啊！呢個真係堅好食啊！你睇下呢啲汁滴晒出嚟啊！最後想介紹呢個呢，就係呢個甜品米糕拼艾糍啊！咁呢嚿嘢望落呢，就似 cheesecake，飲啲練下食，佢個味道同口感呢都做得 OK 嘅，但係唔係話好有驚喜。咁我呢就中意食呢粒艾糍多啲啦。如果你中意食 mochi 嘅話呢，你應該會中意食呢個，不過佢食多過一粒呢會有啲漏。嗱，咁我哋嗌咗而又冇介紹過嘅菜式呢，其實都 OK 噶，大家不妨可以自己過去試下。好啦，呢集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